帶你睇無瓜，有無瓜，不過要揾嘅。嗱，你揭開啲草咧就見到噶啦，見到啊？幾大隻？對唔對啊？我手嗰度要揾嘅喎，要揾下睇邊度嘅喎。啊！呢度又有啦，呢度又見到，好低㗎，呢度有一隻見到，係嘛？好大隻㗎，之後揾到有菠蘿喺中間㗎，菠蘿好得意啦，有菠蘿喺中間。呢棵嘢咁喎，一堆嘢咁啊，一堆嘢，嗰啲無瓜圍住咗棵咩菠蘿。呢度有一隻啦，要好留心先睇到。我哋上去睇榴蓮，我上去睇榴蓮。我過去睇榴蓮，頭先影到呢隻，呢度一隻。呢啲芥蘭，中芥蘭，我哋叫中芥蘭。佢哋摘緊係嘛？中芥蘭。啤啤 ，hello。睇啤啤，你睇啤啤幾得意，喺度行。呢度 ，hello。啤啤。我棵榴蓮樹幾多榴蓮？見唔到啊？見唔見到榴蓮啊？見唔見啲啊？多唔多啊？爆晒棚啦！呢棵榴蓮，不過仲好細隻嚇，幾多？我陣間走埋去影下先。